Hello，今日我想講下藍珍珠。藍珍珠嘅手法咧，其實咧我哋平時咧就咁搽嘢咧，我哋都可以用呢個手法嘅。咁我哋首先搣開佢啦，好簡單啦。頭先擰開佢啦。咁凡係咧有機會有皺紋嗰啲地方咧，我都搽咗先嘅。係啦，支紋嗰滴出嚟。咁我哋搽嗰陣時咧，係咁撥開之後咧，我哋就由下至上，見到我哋由下至上，跟住喺呢度咁樣上。嗱，記得咧用嗰陣時咧，千祈唔好捽到自己啲肉，唔好咁樣捽上去喎嚇。咁我哋通常咧就係慢慢由中間到後邊，由內至外。然之後我哋去到呢個位咧，我哋撥上嚟，咁樣上額頭。咁上到額頭之後咧，我哋通常咧就喺兩條眉嘅中間呢度拱上去，跟住輕輕係啦，去撥下呢度。記得用呢個眼嘅部分咧，係用第4隻手指輕輕咁樣。咁我哋通常做咗一邊先，得唔得？然後呢邊又係咁樣嘅，去到眼呢啲位咧，又係咁樣去，又由下至上，一路咧將個面咧拉翻上去變咗 V 字面，咁樣得唔得？又係由裏至外，記得唔好捽巢自己。喺呢個位度咁樣掃落嚟，上翻去呢個川字紋，成日有皺紋呢個位咧，咁我哋又咁樣做，有冇問題？呢個咧就係搽藍珍珠嘅手法啦，記得由裏邊到外邊，由裏邊到外邊，OK？唔明再問我。